其實古琴佢係一個中國非常之古老嘅樂器嚟嘅，大家咧都係會有7條線啦，跟住我哋會見到一啲圓點，我哋叫做徽咧，就有13個徽啦，咁佢就定咗嗰個弦嘅泛音點啦。咁我哋古人咧最早做古琴咧，佢係揀2種木，一種係梧桐木同埋紫木。我哋最終得出呢個結果咧，係殘木比較好用啲嘅。喺中國嚟講咧，目前比較流行嘅有4種木偶啦，包括有提線木偶啦，香港俗稱叫做扯線公仔啦。咁一個傳統嘅提線木偶嚟講，大約有16條嘅基本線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根據個動作需要啦，去加或者去減咁樣啦。仲有一種木偶叫做象頭木偶啦，香港叫做揸頸木偶或者手托木偶啦，因為佢個手咧就係揸住喺呢個位。咁樣再一種木偶咧就掌中戲啦，俗稱叫做布袋戲啦。我哋就係用個手啦，用個手指控制住個公仔個頭啦，有3個手指就控制一邊手，另外一個拇指咧就控制另外一隻手啦。咁跟住仲有一種平面木偶就係皮影戲，我哋通常就會用啲牛皮啦、獸皮啦或者鹿皮啦咁樣嚟雕刻啦。如果你喺個燈光睇咧，咁你就會見到有顏色出嚟啦。咁啊，呢4種就比較流行。如果打棉胎咧，嗰個棉花你打鬆佢嗰個鬆度咧，跟住咧就攞呢個磨盤就嚟磨佢。如果一張好嘅棉胎打好咗，係可以用好耐。可以好耐㗎，20-30年嘅嗰啲棉胎。製作嘅材料通常就係砂紙，跟住有啲竹篾咯，同埋我哋用嘅白膠漿咯。步驟啦，揾咗個頭，即係知道自己整乜嘢先啦。然之後就紮個骨架出嚟啦，跟住咧就掹啲紙上去咯。做運紅餅啫，即係結婚禮餅啊嗰啲。我哋最重要一種原材料就係黃豆嘅，第二樣咧就係一種凝固劑啦，就係石膏粉嘅，咁仲有水啦。其實咧整豆漿、豆腐花啊呢啲嘅食材咧就好簡單，主要都係呢3樣嘢。漫遊街角，細味日常中的非遺。